好，繼續介紹嘅，咁今日介紹咧就係一個幾得意嘅精油啦，叫做亞米香樹嘅精油。咁亞米香樹嘅精油咧，坊間咧就未必用呢個名嘅，當然有啲公司都仍然都會用亞米香樹啦，但係咧坊間咧有啲人咧就會叫佢做西印度檀香嘅，咁但係咧佢本身咧就唔係檀香類嘅，即係唔關事嘅，直頭係遠房親戚都唔係嚟嘅嚇。咁點解會有呢個亞米香樹？點解會有呢個嘅名字出現咧？就原因咧，我哋常用好有功效或者好有價值嘅東印度檀香咧，就好多年前咧就印度政府咧就禁止砍伐噶啦，因為佢係野生嘅，咁直到近呢幾年啦，佢都會有限度地砍伐啦，即係有管制嘅咁樣，咁所以咧個東印度檀香嘅精油啦，或者佢哋嘅樹木或者佢哋其他嘅衍生嘅產品咧，都係相對地昂貴同埋係難揾嘅，係因為可能嗰個砍伐量啦，佢受過管制之外咧，同埋佢個生殖嗰個年期要好長啦，佢先至可以砍伐出嚟係做一啲精油或者其他嘅產品嘅，咁所以係好貴嘅。我哋都有啲客人嚟過買都知啦，我都唔捨得用嘅咁樣。咁當然啊，佢功效係好好，同埋佢香味係好好嘅。咁咧，澳洲檀香咧係經東印度檀香嗰個樹咧移植到去澳洲去種植嘅。咁佢係一個培養嘅。咁其實咧，佢入邊嘅沉香醇嘅可能啲水土問題啦，佢入邊嘅沉香醇咧相對嚟講係冇東印度檀香咁多嘅，甚至乎係更少啦嚇。咁跟住所以你會覺得佢嘅香味咧係帶啲新活潑啲啊，我可以咁講啦。有啲人就覺得佢辛辣啲啦。咁所以咧喺嗰個鎮靜安神嘅功效裏邊咧，東印度檀香始終係好好多嘅。好啦，咁就算咧澳洲檀香係培植都好啦，因為佢個生長期係極之長嘅，甚至乎係8年至10年不等先可以砍伐出嚟嘅。咁所以咧嗰個產量咧亦都唔係太高，所以咧印度檀香咧亦都係一個比較貴價啲嘅精油。雖然佢冇澳洲檀香咁貴，但係咧對於一般使用者嚟講咧，佢都係屬於高價檀香。10 ml 大概900蚊至1000幾蚊不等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譬如係一個芳療師或者我嚟做治療嘅時候咧，芳療嘅時候咧，有啲人咧都會揀東印度檀香，因為功效好好啦，或者揀澳洲檀香啦，亦都覺得冇問題嘅，因為我哋做個配方可能係只係用佢嘅1滴2滴咁樣，就算一支係900幾蚊嘅時候，可能都可以做好多嘅配方出嚟噶嘛。咁但係咧，坊間有啲係用起上嚟係用一啲比較係休閒用法嘅，即係可能我想擴香啊，或者做一啲日常護理嘅時候咧，咁會點咧？咁樣咁市場咧開始對呢個即係對於澳洲檀香梗係有要求噶啦。咁開始咧就用有啲商人咧就用亞米香樹咧嚟改個名叫西印度檀香。咁亞米香樹咧本身咧2-3年咧就可以砍伐落嚟咧做嗰個精油嘅。咁所以佢嗰個產量咧係高，一定係高嘅。而且佢嘅油分咧係比油脂比呢個檀香多嘅，即係佢出嚟嘅油係多好多，所以個量係好大嘅。咁但係你話有啲人就用咗個西印度檀香啦，咁好多時有啲客人嚟到話，都唔係嗰回事嘅，咁我就會解釋個歷史俾佢聽啦。咁梗係唔會嗰回事啦，因為根本就唔係嗰族人嚟嘅，係咪？只不過咧，有啲人覺得佢可以即係應付某一類客人嘅要求啦，某一類市場嘅要求啦。
咁你話亞米香樹佢嘅功效係咪真係真係大不如呢個檀香咧？其實又唔係喎。可以介紹下，尤其是喺身心上啦，喺佢嘅功效咧，心靈上其實唔錯嘅喎。佢又係可以舒緩緊張啦，放鬆呢個心情啦，鎮靜一啲緊張嘅情緒啦，尤其是又係幫助集中精神啦，特別係安睡咧好有用嘅，改善睡眠質素啦。所以咧喺一個冥想啊靜觀嘅時候咧，佢攞嚟配合翻嗰個空間氣氛咧，都好有幫助。而且佢價錢咧就一定冇檀香咁貴嘅，咁所以都唔錯嘅。咁至於佢身體上啦，佢有咩好處咧？佢可以咧譬如有啲人好容易嘅肌肉係抽筋啊，或者點咧，佢可以做一個舒緩抽筋嘅同埋預防抽筋嘅功能啦。另外咧，佢係對肺啊、呼吸道咧都係有好處嘅。而佢可以咧舒緩呢個泌尿系統嘅唔舒服啦，又係咁。另外就係聽聞可以催情啊，但係咧暫時我都未處理過有呢啲咁嘅問題嘅芳療，咁所以咧就我唔知佢功效佢好啲定係檀香好啲啦，因為檀香本身都係有催情嘅功效嘅，同埋檀香對男士係好嘅咁未處理過。未處理過有啲問題嘅客人啊，好啦，咁對皮膚上咧，佢都似檀香嘅。咁你話佢個功效強度咧，咁就未必有檀香咁好啦。咁但係咧，日常用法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嘅。佢又可以咧，對抗皮膚衰老啦，因為佢有抗氧化嘅作用啦，有緊緻皮膚啦，減淡呢個皺紋啦。同埋改善妊娠紋啦，同埋可以抗炎止痕嘅。咁佢皮膚功效都唔錯，同埋佢都係溫和，都算係溫和嘅精油嚟嘅。咁但係你話香味咧，就真係唔同嘅。佢只係一個好似好木味嘅感覺，我覺得有啲少少燶咗嘅木味嘅感覺咯。咁但係有啲客人係好中意呢隻味多過檀香嘅。係啦，咁佢用法咧有啲好簡單都得嘅。有時咧，譬如你好緊張嘅時候啦，滴一滴啦，落啲紙巾或者毛巾或者手巾仔度啦，就用咁嘅方法遠離呢個位置啦，做一個聞嗅嘅方法去舒緩緊張啦。咁呢個係最快嘅啊。因為佢嗰個香味個調和咧唔係太高啊，咁所以咧就唔會話好刺激到唔會話過分刺激到個鼻咯。咁做一個咁嘅調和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可以攞嚟安眠啦，5ml 嘅亞米香樹，5滴嘅亞米香樹啦，天竺葵4滴啦。就愛嚟超聲波擴香啦，就喺臨瞓前用啦，咁就可以助眠嘅。咁因為兩隻精油都係去紓解嗰個緊張情緒，咁所以咧可以幫助入眠同埋改善睡眠質素。好，跟住另外啦，就係用喺面度噶啦，係咁咧呢個配方：亞米香樹3滴，乳香3滴，玫瑰草精油，玫瑰草即係馬丁香精油吓。3滴，橙花2滴，咁基底油50ml，咁你可以用晒玫瑰果油或者玫瑰果加可可巴油兩種加埋一齊50ml都得。加咗可可巴油咧，咁你支精油咧就嗰個保質期會長啲嘅，長多1-2個月咁樣咯。呢個配方咧。抗衰老、抗皺嘅，頭先有講啦，頭先介紹完乳香，之前幾集介紹乳香咪有個貴價版嘅配方嘅，咁其實就貴價有貴價嘅好處啦。咁呢個配方用亞米香樹取代咗嗰個檀香啦，咁相對嚟講成本低咗嘅時候，所以再加翻啲橙花落去啦，咁去令到嗰個配方更加多元化啲嘅。咁
呢個配方除咗抗皺、抗衰老啦、保濕啦，因為馬丁香、玫瑰草同埋橙花咧，係對於呢個缺水性嘅油性肌膚咧係好有幫助嘅。咁亦都可以，橙花本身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保濕同埋鎖水嘅精油嚟嘅。啊，亦都可以亮麗嘅膚色啦。咁呢個配方咧更加會係多元化啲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歡迎你哋用亞米香樹，唔係用檀香加乳香加檸檬草加橙花都冇問題嘅。係睇下你哋自己嗰個需求同埋喜好嘅啫。好，亞米香樹有咩嘅禁忌咧？其實亞米香樹咧比較溫和啲嘅，冇乜特別禁忌嘅，都係一樣啦。如果喺皮膚上使用咧，都係要稀釋啦，使用前要稀釋啦，跟住要子宮外用啦，不能去服啦。跟住就係又係一樣啦。雖然佢好溫和啦，但係有啲人都可能會有敏感嘅，所以咧做個皮膚配方嘅時候咧，搽少少手腕啦，同埋耳背啦，睇下有冇不良嘅反應啦。亦都係啦，避免接觸眼睛啦，跟住仲有係避免小朋友去掂到嘅。好啦，咁亞米香樹嘅售價係幾多咧？亞米香樹西印度檀香啦，即係個售價咧就係288蚊10ml，就698蚊就30ml嘅，咁都係一樣啦。咁啊，售價咧就係親民好多噶啦。咁10ml係128蚊，咁30ml就係318蚊。所以點解個市場係需要用亞米香樹嚟去應付某一類嘅客人嘅需要咧？咁因為佢同就算係澳洲檀香啦，都係一個好高同低嘅距離啦。咁所以咧變咗咧喺呢個商業市場裏邊咧，咁就用咗佢嚟取代好多時嘅產品啦。咁所以有陣時咧，見到譬如網上見到喂，佢講話西印度檀香咁平嘅，喂，都係檀香嘅咁平嘅，又話檀香好貴嘅時候咧，咁大家所以更加要注意嘅產品嗰個植物學名嘅名稱咧，咁大概就知道係啲咩嚟。咁所以因為有陣時有啲其他國家出品嘅精油咧，有可能就咁寫檀香，就冇寫啲乜嘢嘅喎。咁就要睇翻佢嗰個植物學名嘅拉丁名啊，究竟佢係咪檀香嗰類啦？咁如果唔係檀香嗰類，咁好明顯就可能係亞米香樹嚟。咁但係亞米香樹都係一個唔錯嘅精油嚟嘅，唔係話佢無牌，係佢係本身佢嘅功效都唔錯。咁都可以常用嘅，其實喺配方上常用，因為佢係貼地好多個價錢啊。咁大家不妨研究下呢樣嘢啦，或者會唔會大家我知道有啲客人咧係有用東印度檀香，究竟有冇點樣可以減輕嗰個成本，又唔會改變嗰個配方太多咧？不妨考慮研究下亞米香樹點樣同一啲貴價嘅檀香點樣一齊互相運用。